大家好，而家星期日晚上8點半到嘅元崗中天字碼頭，哇！真係呢個遊客多嘅，應該而家上船嘅繁忙時間可能。又係嗰句啊，早2日星期4、5嘅時候落雨啊，所以好少人。咁呢2日就好好天啊，又加上星期6日啦，所以而家市面會多人好多。我聽日都走啦，未點行過北京路啊。正式今晚嚟有時間就睇一睇。我就唔一路拍啦，我係去到邊度睇到有啲咩就拍一拍。呢度有個麥當勞，我唔係好記得舊年係唔係開咗未咧？北京路由南往北。我睇下南關戲院呢一段啲樹全部掛咗呢啲咁嘅燈籠。後邊嘅騎樓喺度擺檔口。南關對面呢棟嘢叫港匯台，上面可能住宅嚟。呢度2、3樓係茶樓啊，叫飯樓啊。深圳過嚟嘅過江龍，嗰啲裝修好嶺南啊，好多滿洲窗。南關繼續吉住，上面呢個高層住宅，下邊係商業。同慶坊以前即係咪有啲叫呢個名啊？以前呢度條街，我等陣查下個地圖先。對面嘅接官亭。有部10路車。珠江路口。上面呢個對面呢個北京大廈。呢個 lift 電動 lift。呢個太平沙。呢個自稱1953年煲仔正。安保王。呢個富迪咖啡相當於瑞幸咁。呢度啲樹都綁晒呢啲星星燈。呢個太康路北京路口。呢部觀光巴士，雙層嘅巴士。呢度開間元老四，原來重慶火鍋嚟嘅。行啲咩路？去廣州塔嘅。過年嗰隻馬仲喺度，而家嗰個燈飾。咗嚟木牌頭嘅巷口啊！呢棟樓仲未拆。呢一辣屋拆晒啊！終於，其實都係好多啲該成100年嘅樓嚟嘅嗰啲。
唔知賣咩。以前嘅麗都酒店，到大南路路口，冇乜係文明路。哦，睇唔到呢棟樓做咗咁大個燈飾，哇！好過年啊！招財進寶。望去惠福東路，咁多人賣呢啲玩具。我後面喺度打銀啊，白我啲錘。聚寶乳鴿而家變咗孖寶乳鴿王。我望魚山市，睇唔睇到嗰個消防局嗰度嗰棟樓？惠福東隔離呢兩棟樓，做咗個。自從阿拿波布紅咗之後，而家好多呢啲咁嘅 IP 嘅玩具。陳李濟呢個斜對面呢度做咗個廣州市集喎，專賣嶺南特產。度出面有個廣州酒家嘅櫃位，個屋仔啊。到個西湖路口呢度。我廣百廣百對面嗰個觀光 lift。個李白巷嘅巷口，現堂 Ben 路呢個清宮門口，呢度開咗 Starbucks。呢個叫海絲號，海上絲綢嘅意思，賣啲禮物禮品。唔知算，真係唔算多人啦。如果星期日晚，我行到嚟中山路口，俾大家睇下啲交易會嘅客箱啊嗱，有啲仲攞住阿里巴巴嗰啲咩嗰啲袋，呢度好多呢度。
啊！呢個又嶺南集團㗎，呢個真係打工狗。望唔到財廳添，影下啲騎樓底。都冇乜變化嘅，哦，有少少。你睇新大新樓下邊呢一兩層做咗華為添，賣車添。前面嗰橛擺晒啲檔口。呢棟新大新上面嗰幾層做咗酒店。以財廳做背景嘅飛馬。我都未試過喺呢個角度嚟拍財廳。好，今日呢個北京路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晚上9點，呢度東風中路，呢個方向望過去係西邊，呢個小北路啊，你睇正骨醫院。你睇而家啲天橋啊，為咗俾啲電雞過，擴闊咗。我表達得唔清晰，係呢個斜坡擴闊咗，唔係個天橋。